你们半夜2块喽。拜拜。好好好。跟住就裂咗。其實直去都得嘅，其實我哋出翻嗰度啫嘛。係啊，佢正常嗰啲咯。鋪上地。我哋上一次係咪都係行呢度？係啊，我哋想行呢度。有條啊。啊？有條。呢度不嬲都知道係有歐嚟嘅，不過你哋從來都係一嘢踩去小湖山，從來都唔得落嚟呢度嘅。哇！係，喂，有攞飛時添喎。基本上係歐嚟咯，呢度即係而家咩都有啦。喂，睇住啊，咩喎？但係佢啲價錢唔知係點樣喎。價錢199蚊一口罩。就是那個喎。喂，呢度有8號倉啊喂！阿妹，同我影張。哦。跟住啱啱呢個位，係啦，慢慢，係啦，你條仔，定住喺度，係啊，好，再嚟，1、2、3，好，係啦，咁樣嘛。啊，唉，可能唔識嘢啊。係嘛？咁啊，我哋一兜入呢度啦。係啊。我而家放緊大嘅，CV 嚟嘅。有冇女㗎？有啊。有幾條女上陪我哋？有啊。好啦，同佢仔。啱啱睇條片去踩惠州，不過又要住㗎啦。唔係啊，惠州好似行上面㗎係嘛？都係惠州。大梅沙有條鯊魚架咁啊，屌佢！
得未啊？得唔得唔得？要咩？要。我哋平時影嗰個位就喺嗰度俾錢咯，俾錢啊？好係啊，好未入口。MGM 係咩？MGM 酒店咯。係咩？咁咪影一張咯嚇。會嘛？你公會啊？影咯，影一張啦，是但。馬路通㗎嘛。初初起呢度前嗰度啫嘛，喺後邊嗰度啊，初初嚟嘅。啊！嗰條觀海棧道，呢個係啊，我哋優先啊，跑落去即係好車。我入咯，咁得嘅，翻轉頭先咯。因為佢前面有個口可以落翻馬路嘅啫。哎呀，翻嚟嗰陣上斜喎。但係翻嚟嗰陣上斜喎。我哋叫望海棧道啊。應該係啦。你踩翻轉頭就得啦，喂！你喺呢度上。呢個駁口嚟。有2、3個波未轉。你諗下翻轉頭喎，聽日係點樣呢個？你想點啊？骨頭啊！我係呢個啲翻嚟慘啊！咁上車。我不停咁上嗰條車，屌你老！
南澳等啊喂，南澳第一攤等，南澳第一攤等，介意啊？唔好講嘢啦，冇氣啊！即係叫我睇住你啊！聽都冇聽過喎。過到啊！嗰個流天啊！唔俾 call 啊！唔俾單車過。只有可以打。係。差唔多6張幾啦係嘛？6張幾啊！我哋係你係6張幾啊？我都收6張。有公路車我都唔敢踩啊！公路車踩啲好辛苦嘅。係啊，唔敢踩啊！有中了吧？咦，佢南澳跟住佢咪得咯？唔係佢啊，後邊嗰個啊。佢哋去我哋酒店啊，前邊Mountain。唔係啊，阿靚女啊。靚女。佢南澳，我哋去南，佢哋去白哥。唔係啊，後邊嗰個喎。咁咪跟住佢咪得咯？踩嚟嘅。咁跟住佢翻南澳咯。但係咧，今次咧有咩跟進啊？南澳。哇！流橋點嘅啫，都翻嚟打啦。我喺沙園坑喺中學嗰度大嘅。係咪？踩咗幾耐啊？踩咗幾耐？有啫。有啲即刻翻嚟。呢個掘頭嘅。你哋跟住去邊度啊？咦？即係你唔係呢度踩嚟嘅咩？係咯，即係踩馬路啦要。家姐，點解咁見得你啊？仲有22K 啊！大佬都踩到佢話即係呢條路就冇行人道。係。上次上水嗰個咧，上次大埔上水嗰個。呢度啊？呢度到啊！上次啊？係啊，佢唔入，我哋唔知有啊真係。游上車，多條。啊！屌你老啫！加油！唉，落晒頂啊！冇辦法。冇辦法。唉，我慢慢按落嚟喎。咁咪抽筋啦咁啫。慢慢按落。你已偏離路線，正在為你重新規劃，請確認行進方向，向東北方向出發，580米後向左前方騎行，進入深葵路。
桂林冇有冇地鐵站搭翻去深圳㗎？冇啊，跟住。而家車踩下先，第前面沿新葵路繼續騎行，大約4.2公里。要唔要幫我遮？幫我遮唔大路喎。佢嚟啦，睇幫手。哇，上出路真係。